今日咧講另一個話題，喺《紅樓夢》入邊就有一句說話，人咧就有三六九等，即係講人類之中咧就係分咗唔同嘅一個階級，呢個係事實嚟嘅吓。咁喺消費者入邊都係嘅，即係我哋成日講係叫做咩啊？係一個顧客就係上帝呢句說話咧。就係我哋可以係睇喺某種情況之下，喺消費者入邊，我哋有分高端客啦、中端客啦、低端客啦。咁我覺得呢三種客咧係冇問題嘅。高端客係因為佢有錢啊嘛，佢要揀到啱佢自己嘅心水嘅嘢，錢對佢嚟講唔係問題。跟住低端客咧都係冇問題嘅，因為佢嘅收入就係消費佢匹配嘅身份嘅產品，呢個係冇問題嘅。呢三種客就冇問題噶，但係有一種客咧，就喺呢個三種客嘅之外嘅，叫我俾佢一個形容詞啊，叫做苦命的消費者。例如你會喺好多產品咧係已經好平噶啦，好平噶啦，乜嘢人都好多人消費得起嘅。咁間公司已經註明係淨係喺自己嘅官方網賣，喺拼少少啦、東京網啦、淘沙網啦，呢啲網就係冇得賣嘅。但係好奇怪喎，呢個消費者咧就會覺得就係中意喺呢啲拼少少淘沙網、東京網去揾佢嘅心水嘅嘢，咁真係俾佢睇到喎。因為佢就會覺得上面啲平台賣得好平，即係已經平到咧人哋官方網入面啲價錢嚟噶。但係我哋要話俾佢聽，呢個全部係假貨。但係佢倒冇所謂噶，佢淨係為咗價錢超級平，呢個就係一個呢種嘅消費者咧，佢骨子裏邊咧就係好命苦嘅。佢呢一生人咧，佢就話佢正會買呢一種嘅產品，咁呢種嘅消費者咧，你就可以放棄噶啦。例如我哋買嘅勞力士錶啦，跟住 LV 啦、GUCCI 啦，我哋喺香港就喺邊度買啊？喺廣東道嗰啲專賣店買噶嘛。但係咧，有好多人咧就中意去邊度咧？係女人街喎。我度講明女人街 LV、GUCCI 係假貨，但係佢都係中意去嗰度買，即係話佢嘅骨子裏邊咧。就係永遠咧就上唔得台面嘅呢種嘅消費者，你就可以放棄得噶啦。所以所有嘅人咧就《紅樓夢》入面講嘅三六九等就係咁樣嚟。但係呢種人已經係三六九等之外嘅，係我俾個定義佢就係苦命的消費者。佢永遠唔會喺買啲嗰個叫做正品嘅嘢啦。呢種人咧就你個消費者，你可以放棄佢啦嚇。